Hello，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 Matthew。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 ，Google 最近咧就將佢哋嗰個 Search 嗰個嘅年度報告咧已經發表咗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一齊咧去睇一睇咧，究竟咧可以睇到啲乜嘢嘅內容。咁如果大家咧去打返咧一個嘅字叫做 Trends， 咁基本上咧就有一個地方咧叫做 Google Trends 嘅。咁我其實咧我自己咧都經常去呢一笪地方咧去做呢個嘅 keyword research 嘅。咁非常之有用嘅一個工具，亦都係完全免費嘅。咁而家咧大家個畫面見到咧就係喺香港嘅環境嘅。咁當然啦，我係可以轉換其他環境。譬如我啲嘅目標對象群咧，佢唔係香港嘅，咁我咪可以轉換其他環境咯。咁我哋首先咧睇一睇佢有啲咩嘢先啦。咁如果我哋碌低啲咧，我哋正話咪講咧 ，Google 咧已經咧 release 咗咧佢哋咧2021年嗰個嘅年度報告嘅。咁我哋可以睇嘅咧就可以撳入去 Read More 啦。咁當我哋去 Read More 嗰陣時候咧，其實佢有一條片嘅，佢每年都有一條片咧，就總括晒咧大部分咧今年裡面會發生咗啲乜嘢嘅事啊，啲人 search 咗啲咩嘢為主啊，咁一般情況咧都幾emotional 嘅一條片嚟嘅。咁我播少少咧俾大家咧去感受一下。咁你見到咧，好明顯啦，我哋2021年咧就一直咧都被一個嘅COVID-19 咧喺度環繞住啦。咁你見到全世界咧亦都有唔同嘅災難發生緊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就佢一路都會幾 emotional 㗎，我覺得成條片佢一路喺度show 嗰個 search bar 出嚟咧，就係話啲人咧喺度 search 緊啲咩嘢啦。咁anyway 啦，咁我哋咧唔睇晒呢條片啦，你有機會咧你自己咧就慢慢咧睇晒呢條片啦。好，咁我哋咧就翻去正話嗰一版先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叫做咧 Year in Search 2021，咁其實咧就如果我哋碌落啲，因為我哋而家個 location 係香港啊嘛，咁你就會見到咧佢其實咧有一啲叫做咧熱門咧嘅關鍵字，跟住咧仲有一啲叫熱門嘅本地話題人物，咁亦都有一啲叫做咧頭條嘅新聞啦，或者一啲經濟嘅話題啦，運動員啦，娛樂名人啦，咁你都會見到有唔同類別嘅啲關鍵字咧，係好多人搜尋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好有用嘅，因為咧當我哋睇翻咧邊一啲嘅熱門字咧係俾人搜尋過，咁首先我哋知道咧過去一年個 trend 先啦。咁我哋有冇辦法 based on 呢啲嘅 trend 咧，就再去project 或者 forecast 咧嚟緊會有啲咩嘅關鍵字多人搜尋嘅？咁呢一度咧都會幫到下手嘅。咁如果你見到2021年啊消費券登記啊奧運啊疫苗預約啊呢一啲都係咧最 top 嘅 trend 啦。咁啲人物啦，何詩蓓、張家朗、李慧詩呢一啲咧都係我哋都明白呢啲香港運動員咧都幾多人咧去搜尋啦。咁除此之外咧，即係經濟話題就係另外一個範疇啦。咁你會見到咧啲娛樂名人，咁大家都好明白啦。即係咧呢個嘅盧瀚霆啊、Mirror、姜濤啊、王丹妮呢啲咧，其實咧我哋都唔會覺得意外咯。咁嗱。不過咧 ，Google Trend 咧，我自己咧用得最多咧，都係咧做一啲嘅 keyword research。咁譬如我最近有個客佢哋做 backpack 嘅，即係背囊嘅。咁我咧就會打下backpack。咁我咧就會search。咁當我去 search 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咧列舉咗咧 backpack 啦。而家係講緊香港嘅環境啊。喺過去12個月，咁我當然咧，我係可以揀咧唔同嘅年份。咁我可能咧就2004年到 present。
咁啊，我就會睇到咧，原來咧 backpack 咧喺過去咧由2010年開始咧就慢慢咧越嚟越多人咧係有興趣去 search 啊！呢一個唔係個 search volume，不過咧係個 interest over time。咁你見到咧佢100就係100%程度嘅 interest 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其實咧最勁嗰一年咧其實咧就係2017年嘅7月度，咁啊我唔知道發生咗啲咩事啦，咁但係咧就你會見到有依啲咁嘅 pattern。咁另外咧其實咧就因為我哋而家淨係揀香港啊，所以咧你有部分嘅資料就唔夠 data 去顯示咯。咁但係咧你會見到有啲 related topics 啊。有啲 related queries 啊，咁呢啲咧其實咧某程度上都幾有用㗎。咁譬如果我哋個市場唔單止香港，我哋睇翻 worldwide 先啦，咁你就會有多啲數據嘅。咁你如果睇翻worldwide 咧，其實咧就你見到咧somehow 有個 regular pattern 喎，佢逢親咧可能係叫做8月份。8月份咁樣咧8月份咁樣咧都係有個 peak 喎，咁啊好明顯咧可能咧有一啲嘅 product announcement 咧典型都喺8月份嗰度出現，而個 interest by region 咧你會見到咧最犀利嘅係美國啦，其次咧就加拿大啊呢啲地方都犀利嘅，澳洲呢啲都犀利嘅，咁related 啊你就會見到今次咧同正話一啲 topics 唔同啦，正話我哋淨係睇香港啫。而家咧，我哋又會見到咧，有其他牌子咧都顯示咗出嚟。咁又假設啦，我咧其實咧係可以 compare 下咧 backpack 咧against 咧啲其他嘅牌子或者關鍵字嘅。咁我而家攞呢一個咧作為個 example 先啦，跟住我就擺喺度compare，我就放咗落去，等我掹走咗咧嗰個1字先。好。跟住咧，我就揀呢一個牌子作為嗰個嘅 comparison 啦。咁你咧就會見到，呢個牌子個 search volume 唔係好勁，係突然間咧某程度上咧喺呢一度咧一年大約咧係講緊2016年3月咧就突然間好勁咯。咁你仲係可以咧就係揾其他牌子做個 comparison 嘅。咁譬如我加多一個牌子落去啦，譬如咁我即管咁樣加落去，咁佢咧就會俾咗一啲嘅insight 我哋啦。你見到依個名咧就勁過正話咧紅色嗰個牌子喎。咁但係overall backpack 咧佢哋又唔夠咧 overall backpack 嗰個 search 嗰個 interest 咁勁喎。咁你就會見到咧邊啲地方 search 呢啲嘅牌子或者呢個名為主咧，咁依度有得顯示下啦。咁當然啦，我而家個 backpack 呢個字咧就實在太勁啦，咁我可以咧將呢一個字咧就拎走咗佢先嘅。咁我淨係將呢兩個名咧去做 comparison。咁好多時候我都會用呢個嘅工具咧嚟幫助我咧去了解啲市場啦，明白咧我啲嘅 search 咧係由邊度嚟啦，跟住咧有乜嘢 related 嘅queries 啊或者 search 咧我可以留意到啦。咁所以咧呢個 Google Trend 咧呢一個工具咧都係相當有用嘅。咁當然啦，即係而家我哋短時間裏面我就冇辦法咧將所有嘅可能性咧就示範晒俾大家去睇。不過咧就非常之鼓勵大家，如果你諗住咧要做一啲嘅keyword research 嘅，你都係可以咧入嚟咧呢一個 Google Trend 嗰度咧去試一試咯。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分享呢個嘅 Google Trend 嘅內容咧，就大致上差唔多啦。咁我哋將來咧喺呢個 SEO 123呢一個嘅節目裏面咧，就繼續見面啦。咁好啦，拜拜。